今日係考試最後一日喎，你哋考試識唔識啊？你先。你覺得考得好唔好？我覺得好。考得好，好到你啦。我覺得考得好簡單啊！你覺得好簡單，而家到你啦。好好。你都覺得好好，開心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喺度做咩嘢？唔好喐住你哋繼續。去整 pottery。波除啦。畫個豆豉餡我哋平時畫豆豉餡你完全 excuse me。就係舊嚟嘅，而家入邊咧 suppose 係冇氣泡、冇雜質。咁如果咧我要反轉添，要壓落去喎，你可以。嗯。係啦，咁得啦。咁你可以整到荷葉邊都得嘅。好細。呢度咧，呢度都可以彎彎，我哋調轉，係。我想整樓趴喺個 pond 度，喺個地底度鋪啲水。咁你淨係整個樓花頭。你唔創意？你繼續創意。What so me？ 俾我。就整呢個啦，你自己大一細兩個。但可唔可以整啲花式嗰啲嘢？你再畫上去咯，呢啲咪畫，呢啲可以畫上去。好似玩屋企嗰啲輕黏土咧，你都識嘅。係啦，泥膠輕黏土你都係咁樣玩 clay 一樣嘅，係啦。呢邊靚啲，咁你畫個圓，用個鉛筆畫個樣落去。輕輕地。係啊，輕輕嚟。我哋而家呢個作品翻咗嚟。好似嗰個咁咯。呢個作品翻咗嚟啦。有黃色加啲白色。唔緊要啦 ，take your time，just try。你叫我㗎啦。要啦，咩色都冇所謂㗎，你覺得 OK 咪得咯。你搽晒成隻先。使佢乾嘅時候，我幫你抹一抹就。你都要畫草地啊！咁你畫啦，你畫草地先啦，你畫草地先。我畫。你畫草地啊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喺下邊寫到呢做 sell 到。用顏色筆寫咪得咯。佢真係整到。我哋上多浸綠色好唔好先？Jenny 呢個咩嚟㗎？一個陶瓷。呢個係陶瓷，呢個咩公仔啊？陶瓷。薩爾達嗰個嘢咯。薩爾達個女神石像啊！係啊，女神。小心喎，未乾晒喎，我哋要俾老師吹乾佢。好啊。咁我而家一齊拎出去俾老師。係啊。